Hello， 大家好。咁話明我今日會拍家學片啊嘛。咁我拍咩究竟？當然就係掛口水啦。咁絕對唔係呢隻，呢隻啱啱買翻嚟嘅掛口水啦。咁就係呢隻咯。但係佢會漏水嘅，大家記住攞個完全冇空隙嘅盒去裝住佢，就係呢個啦。唔知係咪掛口水？OK 好拉嘅，唔係我 OK 唔好拉嘅。拉咗少少膜啦，完全冇篤啦，都唔知係咪掛口水。不過攤下玩，介紹俾大家玩下咯，係。好啦，企喺嗰度，啊，好水啊！嗰啲咁你哋要準備嘅係快潔嘅洗衣粉啦，因為唔係洗衣粉，洗衣液啦。因為如果唔係潔嘅話係整唔到嘅。咁好啦，我哋首先介紹下個材料先。首先要一個兜啦，然後要一個攪拌器。一支嘅膠水，少少水啦，同埋快潔嘅洗衣液嘅。咁我哋首先要將啲膠水倒落去啦。咁我倒少少算啦。咁啊呢個其實都幾黐下嘅個膠水，所以如果大家用呢個膠水嘅話，要落多啲水咯，盡量加咁多少少算啦。咁慣咗用呢個頭，因為唔係倒好多落去。好啦，咁少算，都唔知搞唔搞到咁大個膠咁。兜話晒你搞粗口，咁就之後就加少少水啦。咁呢個只係將個膠水嘅嘢咁啊接落去啦。一半我記住係佢嘅，因為佢呢個係超強超黐嘅膠水，所以我盡量加多少少水，搞到佢冇絲啦，冇絲或者即係冇呈現膠水嘅狀態得噶。嗱，唔好學我咁啊，搞到有泡。好啦，咁樣 OK 啦，係咪好快呢？1分鐘都唔使，超簡單。我都唔知呢條片拍幾耐啊，2分鐘啦已經。啊，係咪呢個過程肯定要需要一張紙巾嘅？等一陣，經過翻沙涉水，終於揾張紙巾。因為你倒嗰時咧，佢啲洗衣液會去到呢度啦，去到啦，少少夠噶啦，唔好咁多。係咁，我舉一個兜俾大家睇下先，超。好到啦，啊嗱，呢就係呢個位啦。好啦，抹咗佢冇事。好啦，咁繼續搞啦。佢好快起膠噶啦，咦？佢已經起個膠啦，已經。唔到，起個膠啦，幾快。有泡啦，發啦啦，攞出嚟啦。睇下，哇！呢個好黐手啦，啱啱做出嚟咁噶啦。我盡量買一啲冇噶啦，有幾黐手呢個膠水，即係我唔買呢個膠水，黐到咁嘅。好啦，咁就整完噶啦，係咪好快呢？超快捷咯！好啦，咁我嘅掛口水教學片就完啦，拜拜。